咁啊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，嗱，先講一句先啦。咁呢，先講一句呢，由於天氣呢就開始凍翻啦，咁大家呢又着翻幾件衫保暖啦，因為天氣呢就開始凍翻啦。咁啊，要保重身體啦。咁啊，呢條片呢為於咁嘅 Tiny 微影嘅 P01係啦。咁啊，呢個係白書嘅密斗貨車啦，係 P01嚟嘅。佢咧乜嘢都冇啦，佢就係一個盒，有微影 logo 嘅應該係。佢乜嘢都冇啦，就係一個盒。個盒咧當住一架咩密斗貨車係啦。車牌乜嘢都冇啊，跟住就車牌又冇，全白雪雪，一個廣告都冇。咁啊，時間關係咧，咁啊攞出嚟啦，係啦。咁咧一驗貨嗰陣時咧，呢架車咧係行得好順嘅。驗貨嗰陣時咧，佢呢個又打開咗啦，咁啊用嗰個 AAC 人膠咧黐翻好佢咧，話冇事啦。咁啊係車頭啦，車頭嗰印上咗 Isuzu 啦，係啦，都係乜嘢廣告都冇噶啦，就印咗 Isuzu 呢個背景啦，係啦 ，Isuzu 係。咁啊車牌又冇啦，白雪雪，因為密斗貨車唔會嗰啲白色嗰啲車咧係唔會印啲咁嘅車牌俾你嘅。咁啊，車身咧都印咗白雪雪啦，有少少污糟。咁啊，行咧都行得幾順嘅，係啦。呢個係真車嚟啦，對面個真車咧都係差唔多，都係會有微影 logo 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尾板啦，尾板都可以落得嚟嘅啦，係啦。尾板係可以落得嚟嘅，大家放心。尾板同我哋嗰次上一次微影嘅98號都係差唔多，不過佢呢架車係真係真車嚟喎，唔係講笑喎。點解咧？有個會員係39蚊啦，咁啊2萬好似52噶啦。咁啊，有中意呢條片嘅咧，就俾個 like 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條片咧，咁嘅 Tiny 微影貨車咧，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咧，下面又冇其他對比噶啦，咁啊係講一講咁嘅車仔啫，係啦。咁對呢架微影嘅貨車咧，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嘅俾個 like， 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subscribe， 分享俾其他人睇。睇呢條片之後，一定要嚟我哋下條片再見。今晚8點半準時見，拜拜。